今日咧想睇下，其實我哋點樣咧可以用個 Scratch 去畫到呢一個彩虹啦。咁其實就唔係淨係想講話點樣畫彩虹嘅，咁其實咧都想同大家睇下咧，其實我哋去即係而家初步都似寫一個 computer program 啦。咁寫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有好多步驟，而我哋其實咧係將啲零碎嘅步驟慢慢組合起出嚟咧，或者有時仲要加上某啲指令要重複啦，咁就可以做到咧一個望落去好似咧好複雜嘅 program 噶啦。嗱，咁好似呢一度，我哋去睇畫呢個彩虹嘅時候，咁大家首先唔好諗得咁複雜，例如我又要唔同顏色啦，我又要好多嘢唔同大細咁點畫好啊？咁嗱，我哋逐步逐步嚟先。首先我哋望下我哋個彩虹，係每一個都係個半圓啦。咁首先大家諗下，你知唔知道一個圓形點樣畫？進一步我哋知唔知道一個半圓點樣畫呢？嗱，咁我可以睇下呢一邊啦。咁嗱，我哋要試個 Scratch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見到我擺晒好多呢啲好零碎嘅指令積木喺度嘅，咁其實就係方便咧去試嘢啦。譬如呢度我想重新再畫過喎，咁我撳呢個消除咗筆跡啦。咁可能暫時唔要支筆咁大咁粗啦，擺翻呢個位啦。咁可能一陣我再解釋俾你知點解會有嚿咁樣面向185度嘅方向。咁普遍如果你想去還原翻原本個狀態咁樣啦。好啦，畫半圓。好啦，點畫咧？仲有一樣嘢，我一陣咧你就會留意到點解我要設立一個咁嘅變數。我設立咗個變數叫 length 嘅。咁暫時個 length 嘅開始係18啦。好啦，咁你會睇到我呢度做咗幾樣嘢嘅。行轉9度。咁因為我要睇到佢行嘅路徑啦，咁所以要畫出嚟啦，要下筆要停筆，重複20次。大家諗一諗，點解呢度係重複20次，呢度係9度呢？可以諗一諗。記住而家我哋目標想畫一個半圓，畫一個半圓。好啦，咁我哋行一行呢個指令先。咁啊去咗下邊啦。咁如果你想再睇多次，譬如你睇唔清楚咁樣，咁睇下喺呢度畫得唔得？呢度睇到啲畫一個半圓咁樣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呢度得一個半圓啫喎。頭先嗰個即係頭先嗰個彩虹咧有幾個圈噶嘛咁樣。咁其實如果我將佢呢度嘛，18，不如唔好咁大先啦，即係肯定大家可以睇到佢喺邊先啦，好冇？擺喺呢個位啦。好啦，望一望。咁我諗你都諗到點解頭先半圓嘅時候係呢度係9度噶啦，應該。咁我而家畫咗圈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做少少嘢，如果我咁樣開始係12，sorry，跟住咧個彩虹有好多個圈噶嘛，好似望落去係咪？咁樣我將佢畫幾個，不如畫3個試下先啦。咁跟住咧，每個圈唔同大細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就變成咁啦。咁咧，首先開始咧定咗個12先啦。咁呢一堆嘢要重複3次，咁就然之後我每次咧將佢減1，咁不如大啲啦，咁就
OK， 好，清除晒呢啲嘢先。由呢度開始啦，由呢個位開始啦。好，咁試一試睇下會點。好啦，咁我發現畫到啲嘢，係咪？畫到幾個圈，唔同大細嘅，係咪？不過有少少問題喎，呢個位黐住，呢個位黐住，咁你幻想下，咁樣劏開一半，或者咁樣劏一半，都好似同我哋頭先嗰個即係嗰個彩虹差少少喎。咁所以我哋有調教啦，即係畫成個圈好似唔係好妥當，畫成個圈唔應該畫成個圈，我哋都係畫翻一半。幾多度啊？9度係咪？咁啊畫多幾次先係啊，6次不如。好啦，咁跟住清除咗啲筆跡先。好啦，咁再試多次喎。係咪有啲似樣呢？係咪有啲似樣呢？畫多幾個睇下。嗱，好啦，望下，係咪有啲似樣呢？你諗下，如果我喺呢度劏開一半，係咪好似呢？咁但係呢一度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多咗啲嘢，即係我係畫半圓嘅，咁但係呢，我畫半圓嘅時候，畫咗呢邊，再畫呢邊，係咪？再畫呢邊，又畫另外一邊，咁樣，有少少問題嘅，我多咗啲嘢係咪？多咗一半，咁嗰一半可唔可以唔見嘅呢？其實係咪？同埋嗰個方向唔靚係咪？個方向如果咁樣畫，我咁樣拖開，咁樣拖一半，你哋睇到其實佢畫嘅方式係呢度一半，再畫一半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唔靚咁點呢？調教下咯，調教下再嗱，咁呢個就係我之前試咗，就係佢開始嘅時候呢，個面向嗰個方向呢，其實會有影響嘅。咁如果我由呢一個開始，清除晒先啦，咁先啦。咁係咪靚啲？係咪似我哋想要嘅嘢咯？係嘛？咁當然歪褪咗個左邊啊嘛，咁所以點解我又砌咗嚿咩嘢落去？咁跟住再嚟，其實我哋就逐步咁樣試啦，係嘛？咁逐步咁樣試，跟住我哋就會諗啦。嗱，其實如果你了解下嗰個積木嗰部分咧，其實呢一個部分咧係畫半圓嘅。咁點解我會睇到條線咧？咁因為我係有落筆，跟住停筆啦，係咪先？落筆啦最主要。咁如果我有一個半圓畫嘅時候冇落筆，咁咪可以做到個效果，有一邊係睇唔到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咁樣調教下之下，我哋就可以其實用呢一個寫法啦。咁可以睇下呢一個，唔睇呢邊嘅呢啲啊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做幾樣嘢啦。咁啊，首先設定個長度18先啦，即係畫大嗰個先啦。咁跟住你會見到我其實呢一個部分啦，重複20次，移動呢一個向旋轉9度。咁呢一個部分其實你會見到我冇擺到下筆停筆嘅。咁因為呢一度咧，佢首先畫嘅時候咧，因為我為咗個樣係啦，我為咗個樣一定要靚啲咧，咁我之前就試咗咁樣向嘛，咁樣向嘅時候咧，呢個係向下嘅，因為180度向下，咁我變咗係畫咗下邊個圈先㗎。
畫咗下邊嘅圈，如果我做彩虹喺上邊啊嘛，咁我下邊個圈下邊嗰半圓我唔想人睇到嘅，咁我咪唔擺支筆落去啦。咁跟住就縮短，然之後咧呢一個係重複嘅，其實同上面嗰個一模一樣，不過咧就加咗下筆停筆，咁就會畫咗個圈出嚟噶啦。然之後係每畫一個半圓，我哋將佢縮減嗰時，咁先至做到一個咧好似螺旋形嘅樣，其實係螺旋形嚟嘅。每一個半圓其實佢嗰個大細咧都細咗啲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好啦，咁我係想做彩虹啊嘛，咁所以要有唔同顏色啦。咁你加翻個將畫筆顏色改變30，改變30個效果明顯啲嘅。如果你改變10啊、20嗰啲咧，個顏色效果冇咁明顯啫。好啦，咁我又試一次。係啦，咁你會見到就係有唔同顏色啦，咁同埋畫到好似一個個半圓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唔係仲未係好似彩虹，因為點解？中間有罅啦。咁其實我哋將個畫筆嗰度將佢個大小改呢度啦，係啦，改大啲。譬如你自己去調校下，譬如改做8，啱唔啱咧？咁呢度重複7次，其實主要因為彩虹係7色噶嘛，咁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係啦，咁畫7個咯。如果你呢度唔係重複7次，你重複8次，咁佢咪會有8個喺度，係咪？咁嗱，你定咗個變成8先啦，清除晒啲筆跡啦，咁跟住再嚟。好啦，咁望下啱唔啱心水，唔啱喎，都係太唔夠密，咁咪再嚟多次咯。係嘛？咁當然你話都爭啲喎，咁去到13會唔會更加好咧？咁你咪試下㗎啦，咁就好貼啦，係咪？咁當然你話個顏色因為佢係一路佢將個顏色個改變一路加落去嘅，咁你可以最初先設定咗開始嘅顏色先，由嗰個顏色開始，再將個畫筆顏色去改變，睇下即係出嚟個效果係咪你想要咯。咁呢度除咗講咗點樣畫彩虹之外咧，咁都重溫翻啦。頭先我哋留意下，其實我哋最初係點啊？我哋慢慢細嘅部件慢慢諗起先嘅。我要畫半圓，咁跟住一個半圓唔夠，咁仲要係需要唔同大細嘅，咁所以會慢慢砌啦，係啦。我哋畫半圓啦，咁所以係其實呢度留意下，咪成為180度咯，半圓180度啊嘛。畫咗出嚟，睇下 O 唔 OK 先啦，即係你首先做咗呢一嚿嘢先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呢個 OK 咯喎，咁我哋要畫好多個，咁跟住咧重複好多次嘅，而每次個 size 都細咗嘅，因為如果你每次唔改變嗰個長度嘅時候，其實佢咪喺同一個位置不停咁畫咯，係咪？或者佢未必係同一個位置嘅，佢轉咗去第二邊，咁你畫完出嚟其實出唔到。其實你睇到呢度係每一個都細啲噶嘛，出唔到細咗或者大咗效果啦。咁當然你可以我用咗先畫大，跟住越嚟越細，再畫內圈嘅，咁就負1。咁你亦都可以試下，就係你開始一個細啲嘅數字，然之後就畫越畫越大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就會再諗到，跟住你再睇翻佢成個呢一度做個重複嘅時候嗰個。成個嗰個做法，佢係走勻晒噶嘛，其實佢走勻晒360度咁啊，上下都走勻噶嘛。咁嘅時候，我咪再去調校，譬如呢一個部分唔落筆，咁咪睇唔到咯。
呢一個部分落咗筆睇到啦，咁跟住就再因應我哋想畫幾多個圈而去重複幾多次咯。